業力重、煞星多、福報少，適不適合做玄學？嗱，呢個係兩個方向嘅問題嚟㗎嚇。即係你咁樣嘅。即係我舉個例子。我中意食麥當勞，我可唔可以結婚？哦，就是答非所問。唔係，即係呢兩樣嘢係冇關係嘅。即係話我係啦，我中意行路。我可唔可以打工？哦，也就是說，我理解到他這個問題可能是有點矛盾的，或者說不相關聯的。係啦，你想做玄學，係你隨時都可以去做。跟福報少、煞星多、業力重沒關係？冇關係，冇關係。福報少，你應該呢個問題，我福報少，我如何去提升我嘅福報？我嘅福報少，係唔係會令到我嘅成負更加深？呢個就係呢個係問題嘅打燈號啊！所以你福報少，你做任何嘅嘢都福報少。明唔明？即係話你做玄學亦都福報少。你去就算係送外賣都送得少個人。咁你要諗辦法係提升你嘅福報。呢個先係啱嘅。業力重嘅意思係咩？業力嘅核心就係俾到好多嘅壓力你啊嘛。而咩叫做業力啊？業力就係我累世有好多嘅事情未做，或者我平時成日拖拖拉拉，導致咗好多嘢唔做，個業力好重。咁你業力重係應該做多啲嘢。福報少係提升你嘅福氣。煞星多就係要我個人更加辛苦啲去孭起呢個煞星。沒錯，做乜嘢都係呢個三個都存在。沒錯。